入嚟除咗嗰個感官係聞到好香嘅木味，咁我 visually 都見到有個枯山水喺度，咁我覺得係有一種好寧靜嘅感覺。咁而且呢度嘅採光好好啦，咁即係我好似入咗一個室內嘅空間嘅時候咧，都令我覺得好似都唔係室內嚟㗎，係好似係室外咁樣咯。即係我覺得 Lixo 呢個 showroom 咧，你可以好突顯到佢用咗唔同嘅物料啦，例如金屬啊、木材啊同埋石材，即係佢點樣將呢三種 material 都可以靈活運用啊，同埋配合到，咁俾人可以有唔同嘅感官同埋溫度。星盤嘅嗰個 accessories 嘅種類啊，同埋佢嘅配搭咧，係我覺得係好個人化嘅。每個人可以有唔同嘅配搭啦，去配合翻自己嘅生活習慣啊，咁樣好多位都做得好仔細嘅。除咗實用性之外，仲可以配合到美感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佢哋做得好好嘅。